大家好，我係 Stephen。咁咧最近 Qwen 3咧出咗一個專門為編程而設嘅版本 Qwen 3嘅 Coda。咁我正喺自己部機嗰度咧玩緊佢嗰個30B 嘅版本之際咧，突然間喺網上面見到一個供應商叫做 Cerebras，佢號稱可以提供2000 token per second 嘅速度，係 for 佢嗰個 Qwen 3嘅 Coda 嘅 480B 呢個版本。咁我心諗咁咪快到冇煙。今日咧就專門同大家一齊去用呢個版本去 fine code 一個項目，去試下佢嘅效果究竟係點樣。OK， 咁首先咧打開 VS Code。我安裝咗 client， 咁喺 settings 裏面呢，我哋就選擇 Cerebras 作為佢嘅 API provider， 同埋設置呢個 API key 啦。咁 model 嗰度呢，我就揀咗呢個嘅 Qwen 3嘅 Coda 嘅 480B， 因為我都係訂閲咗呢一個嘅計劃嘅。咁我哋去佢嘅網站度睇一睇啦。咁啊 Cerebras 嘅 Code Pro 呢，就係50蚊美金一個月啦。咁佢就號稱可以 send 1000個 message per day 嘅。然之後呢，佢嘅嗰個 token 每日嘅 token 嘅限額係750萬啦。咁但係啱啱先呢，我就喺琴晚啫收到一個新嘅 email，咁就係話佢將呢一個嘅用量呢直接提升去到2400萬。咁啊真係太誇張，因為呢，即係代表我哋每一日可以用2400萬 token， 同埋佢嘅賣點呢就係話速度達到去2000 token per second。咁所以應該係又快又可以用好多，有好大量嘅 quota 俾我哋去使用啦。咁平時我哋用嘅模型呢，個速度究竟有幾快呢？我哋嚟睇下 Open Router， 例如我哋常用嘅 Claude， 咁速度呢大概係60幾 token per second 嘅啫。咁2000同佢呢相差咗差唔多係30倍。我哋一齊嚟試下佢嗰個速度啦。首先呢，我建立一個新嘅資料夾啦，例如係叫做 Simple AI Chat。我習慣呢會喺裡面呢，再用 Create Next App 咧去建立一個 Next.js 嘅項目嘅，因為咧喺 AI 嘅年代咧，Mono 嘅 repository 嘅呢個架構咧，好似係幾方便嘅。我會啟用 TypeScript 啦，今次就唔用呢ESLint 啦。然後 Tailwind CSS 係必須嘅。將代碼咧整理喺 SRC 呢個嘅資料夾裡面啦，然之後用 App Router 同埋呢個 TurboPack。然後咧我哋就進入呢個 folder 裡面啦，用 VS Code 去打開佢。咁正如啱啱先我哋即係俾大家睇過啦，就係話我哋用 client 呢個插件啦，配合呢個 Cerebras 嘅 Qwen 3嘅 Coda 480B 呢個模型去 fine code 佢嘅。然後我哋就開始俾指示啦，例如話 This is a brand new Next.js project with TypeScript and Tailwind CSS pre-configured. So now you need to build a simple chat interface for LLM interaction with the following requirements. 呢個係一個新嘅 Next.js 嘅項目啦。啟用咗 Tailwind CSS， 你需要建立一個好簡單嘅同 LLM 去交互嘅聊天界面啦。第一 ，users will need to provide their own API key and able to select the provider such as Open Router。用戶可以選擇 provider， 例如係 Open Router 啦。第二就係 a chat box for users to input the query。會有一個聊天嘅位置咧，去俾用戶去輸入查詢嘅內容嘅。第三就係 make a request to the selected provider with the API key and prompt。and handle the response with streaming support。然後將用戶咧嘅內容咧發送到去一個 provider 裏面啦。同埋需要去支援 streaming 嘅返回啦，即係一個一個字去跳出嚟嘅。第四，由於我哋需要測試佢嘅能力啦，同埋速度啦，所以咧 do not use third-party libraries such as AI SDK。build this interface and functions on your own。俾佢自己建立相關功能咧，唔好用第三方嘅 library。然後咧啟用 plan 呢個功能咧，先規劃一下個呢個項目先。我哋見到佢回應嘅速度都好快。而家佢應該係了解緊呢個項目嘅，即係佢讀取緊啲，譬如package.json 啊、readme 啊咁樣。好啦，然之後好快出咗一堆結果啦。我就話 go ahead。OK， 咁需要咧去啟用呢個 act 嘅模式咧，先至係決定執行嘅。哇！為咗真正可以見到佢嘅速度呢，我呢個片係冇加速度嘅。OK，見到生成咗好多嘅代碼啦，瞬間係咪？見到綠色嘅字咧，代表完成啦。OK，我見到 error 嘅話，一般嚟講咧，會將個 error message 複製，跟住然之後貼上，就俾佢去幫我哋再解決啦。呢個係一個比較簡單嘅錯嚟嘅，純粹就係漏咗一句 use client 啦。
好啦，見到綠色字完成啦。咁我哋就切翻去呢個畫面。咁我哋見到個版面已經出到嚟啦，唔知用唔用到。我哋先睇下佢寫咗啲咩代碼先啦。呢度見到一個叫做streams response 係咩嚟嘅呢？原來係下面自己定嘅一個嘅 function 嚟嘅，即係自己寫嘅。OK，咁我哋直接試下啦。我呢度輸入咗OpenRouter 嘅 key 啦，跟住然之後我話嘿，咦佢真係有反應嘅，真係回應喎。睇下先嚇，我就話 What's your model name？ 佢話佢自己係 Mistral。OK， 咁初步成功，加一個功能啦，等我哋可以選擇呢個 AI 模型啦。Please add a drop-down list for me to choose the AI model. You should fetch the available model list from the OpenRouter API。 哇！真係好快喎，從來未試過喺其他嘅即係AI 工具裏面呢，佢有嗰種瞬間出到嚟已經更改完成，俾個 diff mode 俾你睇嘅嗰個效果。佢好似就住佢同一個檔案呢，就更改咗幾次嘅。咁我哋就等佢完成咗先啦。好，然之後試一試，本身係撳唔到嘅。試下我哋加條 API key 落去先啦。個 list load 到出嚟啦。好，我哋試下選擇Gemini 嘅2.5。我而家都唔知要點樣去揾到個2.5出嚟。我打2.5佢就冇跳到過去。咁不如我哋就翻去叫佢改一改嗰啲嘅模型名呢，按照字母排序啦。Sort the list alphabetically 啦。咁就搞掂啦。好，我哋就跳過去睇下啦。輸入翻 API key。OK， 而家就已經係按照呢個名去排序啦。好，我哋揀翻 Gemini 2.5 Pro 啦。我就話 Hey， 跟住 What's your model name？ 呢個可能涉及一個 thinking 嘅步驟，所以係慢咗少少。咁或者我哋試下改用 Flash 嘅版本啦，咁速度可能會快啲。咁就What is Notebook LM for example？OK， 真係快咗好多啦。咁OK， 而家我哋見到個問題嘅就係話，目前呢 Markdown 呢，佢係一個 raw 嘅 output 嚟嘅，冇顯示出對應嘅樣式嘅。咁我哋就加一個需求，We need to display the Markdown content for chat messages。等佢去處理一下啲 Markdown 嘅格式啊。咁由於啱啱先我哋嘅要求啦，佢連處理 Markdown 嘅時候咧都冇去安裝第三方嘅 library。咁睇落有啲辛苦啊，但係唔緊要。我哋睇一個效果先啊。咁由於過程當中咧有一啲 TypeScript 嘅錯誤啦，所以佢會自己修正啊。呢個亦都係我中意用 TypeScript 嘅一個原因啦。好，我哋再試一次，選擇呢個嘅Google Gemini 嘅2.5 Flash， 然之後問佢 Hey，what is Notebook LM？ 好，然後我哋就可以見到回覆嘅內容啦。佢可以顯示樣式嘅，雖然唔完美啊，不過都算係 OK 嘅。即係你見到啲粗斜體啊嗰啲呢，佢都可以顯示得到出嚟啦。OK。咁而家差唔多啦，不如我哋再加個功能啦。We want it to support multiple chat rooms, and please save the chat message locally to the local storage。由於佢真係好快，所以我就唔介意我再講多幾次需求。Client 嘅上下文呢係好完整嘅。目前呢，大概係有5萬幾個 token 嘅上下文啦。呢個模型本身呢，應該係有131K， 即係131000左右嘅上下文嘅容量嘅。咁我哋去佢嘅網站度核實一下，揾翻呢個 480B 嘅呢個 model。係啦，我哋睇到係131K 嘅 tokens 啦。
咁 client 咧超過20個自動去即係通過嘅 API 請求咧，就會問你係咪需要繼續。咁我哋就繼續啦。用 client 嘅好處咧，就係佢有完整嘅上下文。咁咧質量咧一般咧就會比較高啲嘅。咁唔好嘅即係唔好嘅地方啦，就係咁樣亦都比較燒 token 啊，會比較貴啦。咁但係而家咧Cerebras 每日俾咗2400萬 token 咧，咁應該係非常之夠用啦。咁倒翻轉咁睇啊，如果你話好似 Cursor 嗰啲咁樣咧，我哋睇一睇 Claude 嘅成本啦。每100萬 token 咧，其實 input 係3蚊美金，output 係15蚊美金。咁其實大家計到啦，你20蚊美金一個月係咪？咁如果佢係完整上下文嘅話咧，咁 Cursor 好快就會蝕本嘅。但係 Claude 本身嘅質量係毋庸置疑嘅啦，係咪？所以究竟你需要係斷章取義嘅上下文配合去 Claude 啦，還是係完整嘅上下文配合 Qwen 呢？我覺得其實平均落嚟嘅話咧，其實應該都差唔多嘅。好，咁輸入個API key 啦，然之後再揀一個嘅模型啦，例如話今次我哋揀DeepSeek 啦。咁然後 Hey， 發送唔到嘅，會唔會係因為睇有冇啲 error？ 冇 error 喎。我要建立一個 chat 先。係啦，佢可以 send 得到啦。今次咁一樣啦，佢應該係因為我揀咗 R1 啦，佢係一個 thinking 嘅過程啦，會耐少少。好啦，咁我就話，例如係寫一個關於貓嘅故事，因為 DeepSeek 擅長寫文案，係咪？咁一樣啦，應該係有個 thinking 嘅過程啦，我哋需要稍等一陣。佢應該會寫好長嘅。咁呢個時候我哋打開local storage 裏面睇一睇有冇一啲嘅記錄。去呢個 local storage 裏面啦，跟住見到有個 chat rooms 嘅 key 啦，係咪？但係打開唔到嘅，定還是我撳得唔夠準確？不過我覺得可能係另一個可能，會唔會係佢不停咁更新緊？因為佢左邊嗰度不停嘅有啲新嘅字出嚟。應該就係啦，因為我接埋嗰個呢，佢會直接跳出嚟。咁我好啦，佢而家生成完啦，打開 messages 裏面呢，就會見到有幾個嘅信息啦，係咪？見到聊天記錄都喺度啦。咁我試下重新整理一下啦。OK， 所有嘅聊天記錄都保存咗啦。我試下開一個新嘅 chat 啦。然之後今次我哋就揀 Gemini 2.5嘅 Flash Lite 啦。更加快嘅呢個會。我哋再嚟啊，寫一個關於貓嘅故事啊。然後就 OK， 寫得好快喎。跟住我哋重新整理，好啦，切換兩個聊天室，佢都可以成功咁樣顯示到對應嘅聊天記錄啦。最後再俾多一個 prompt 佢啦 ，Help me to update the UI to a retro Windows 98 theme。做一個 Windows 98嘅 UI。咁我哋就稍微等一等啦。其實呢個嘅更新速度呢，老實講都真係算快嘅。哇，唔錯啦，係咪？算係咁，其實都 OK 啦，係咪？呢個效果就都算係咁啊！我真係覺得即係 Windows 98嘅風格，係咪？好啦，今日我哋就測到喺呢度啦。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啦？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度分享一下大家嘅睇法。我哋下集見。